唔信嘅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大師，你哋都係啦，恭喜晒！啱啦，其實係我約佢哋同埋你哋一齊嚟嘅，因為新年啊嘛，想同大家食一餐開年飯啦，新年大餐。不過就請大家嚟呢一個非常之有呢個法國嘅浪漫，所以佢哋兩個人就可以啦。希望大家咧喺後年咧就話有情人終成眷屬。但係我哋未收到通知，呢個係情人節之內嘅。 Gloria， 你冇錯啊！初七就係西方情人節，今年想特別啲，情人節兼新年一齊慶祝。如果想浪漫啲，不妨考慮下充滿歐陸風情嘅法式餐廳啊！好似呢一間法式餐廳，今年情人節有薑汁三文魚扒。為咗隆重其事呢一餐飯 ，Alfred 同 Hubert 話要親自示範情人餐嘅雅芝竹菜湯，希望大家感受到呢一份濃濃嘅情意啊！今日就想真係考下兩位男士嘅廚藝啦。係我哋今日會整個湯啦，同埋整嗰條bread stick 啊。咁有冇啲咩新年嘅食品你哋係每年都必定會食嘅喺屋企啊？又或者係我食嘢有一個，我因為可能潮州人啊，我姑媽好拿手嘅就係有一個叫做蝦丸啊，一個叫蝦丸，係啊，就係新年先會食嘅。係啦，佢但係年年都整坐底幾百粒㗎啦，係因為我哋全個家族都一齊會食啦。即係好似味淋嗰啲菜。OK 嘅味道，OK 嘅。都係脆嘅。嗱，試埋嗰個麵包條先。好 friend 嗰人，好濃。個麵包條 OK。我整嘅嗰個湯就佢嘅。分咗好大啊！你哋。係我整嘅。呢餐法式情人餐主菜有3款可以揀，好似燒走地雞雞胸，口味非常嫩滑；而呢一款水煮美國緬因州龍蝦就用咗白酒牛油汁去煮，口感相當豐富。而另一款主菜就係燴法式牛肋骨，慢煮嘅方式去燴牛肋骨，味道好濃郁啊！仲有包含甜酸苦辣嘅甜品，情人食落特別滋味啊！呢一餐嘅情人餐，每位大概係899蚊啊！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恭喜發財！我諗住呢一個新年咧就另類啲嘅新年大餐啦，就係法式嘅新年大餐。我以為我哋坐到咁樣係 speed dating，我都以為啱啱上講，其實我哋好似係 speed dating 咁，不過唔知介紹你哋都已經係熟。我係 speed dating 先嚟嘅咋。嗱，Gloria 已經係表達咗佢今日嚟嘅目的啦。嗱，嚟緊亦都係呢個情人節啦，咁又有啲乜嘢嘅慶祝嘅方法咧？情人節你哋通常其實咧食法國大餐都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啦，好似今日咁。我暫時情人節係冇嘢做㗎。希望情人節大家都甜甜蜜蜜，有情人終成眷屬。